喂，hello，大家好。嗱，今日咧我又嚟到羅湖口岸附近啦，帶大家睇一個咧近期咧好熱門嘅一個樓盤啦。咁同大家影個位置先。咁喺我哋嘅正前方咧，呢度咧就係建設路啦。咁右手邊直去咧，講緊我哋步行過去啦，15分鐘咧已經去到我哋嘅羅湖口岸啦。咁如果 call 車嘅朋友咧，直接 call 車去交通樓啦，喺呢度坐過去都係講緊幾分鐘嘅時間嘅啫。咁另外地鐵線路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度總共有4條地鐵線啦，1、2、3、9號線啦。咁最近我哋嗰條咧就喺我哋嘅正前方咧，有一個叫國貿站啊，喺呢度步行過去300米，講緊5分鐘嘅時間就去到噶啦。咁啊搭一個站嘅地鐵咧，亦都可以翻到我哋嘅羅湖口岸啦。咁嗰邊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商場，我哋都成日都行噶啦，就係金光華廣場啊。咁另外呢邊呢個方向，後邊呢個方向咧，咁就係我哋東門步行街嘅方向，呢度行過去都講緊10零分鐘嘅時間嘅啫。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就係真係咧一個叫羅湖最核心嘅一個位置，翻關口亦都非常方便。咁喺我嘅正前方，講緊行路10分鐘咧，去到另一個大型嘅商場就係我哋嘅萬象城。嗱，咁我哋今日要睇嗰個住宅咧係邊一個住宅咧？就喺我身後嘅呢一個樓盤啦。咁係一個咧全新翻新嘅一個咧住宅嚟㗎。咁而且佢個單價咧講緊2萬6啫。140萬嘅總價咧，可以喺羅湖關口附近咧買到一套咧純住宅1房1廳嘅單位。嗱，咁跟住個鏡頭咧，我哋去睇睇佢呢個位置啦。咁啊，佢個樓盤名咧就叫雲景上底啊，咁就係呢一個樓盤嚟㗎啦。咁我哋直接咧可以睇到呢個啦。咁成個大堂嘅入口咧都係經過咧全新嘅翻新嘅，咁都係好非常之靚嘅呢個位置啊。咁我哋亦都可以上嚟望一望咧。OK，咁就呢個啦，呢個亦都係佢哋一個 lobby 嘅位置啦。嗱，咁我哋而家即刻同大家上去咧睇下嗰啲單位先。嗱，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啦，嗱呢個睇第一個單位啦。嗱，呢一個戶型咧係一個39平方嘅一個間隔嚟嘅，係一個1房嘅佈局啦。咁啊，發展商而家進行咗呢一個全新嘅裝修啦。咁大家眼見到嘅咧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咁包括咧我哋入門口嘅呢一組嘅鞋櫃啦，咁啊跟住仲有呢一組嘅櫥櫃啦，同埋成個開放式嘅廚房都係交標。跟住我嘅左手邊呢邊啦，咁我哋入到嚟見到個洗手間啦。咁佢做咗3段式嘅分離嘅，呢邊就係我哋嘅洗手盤嘅位置啦，跟住入邊咧就係坐廁啦。咁同埋呢個咧就淋浴區啦，咁亦都有俾你預留咗咧放洗衣機嘅位置就喺呢度啦。咁連埋個熱水爐咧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樓標準。咁啊再入到嚟我哋內籠嘅空間可以望一望啦。咁啊呢一度嘅一個中央空調啦，我哋嘅交樓標準嚟㗎啦，呢個亦都係。咁同埋呢邊咧，咁啊成組嘅櫃咧都係發展商做晒俾你㗎啦，咁啊做到頂㗎，咁包括衣櫃啦，咁呢個電視櫃啦，咁可以放到一部幾大嘅電視，我諗60寸應該冇問題嘅呢個位置啊，因為幾闊嘅呢個位。跟住同埋咧呢度預留咗一個位俾你擺雪櫃嘅，咁啊全部都幫你設計好晒㗎啦。咁啊餐客廳都係一體㗎啦呢一種啊，咁啊成個開間咧都去到3.8米嘅好闊嘅呢個位置。咁呢邊你就設計下餐台同埋梳化嘅位置啦。咁啊另外咧呢一度開始咧你可以做成一個房間咧係冇問題㗎，到時自己可以後期咧就係改建一下啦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再嚟望一望啦，我哋嘅朝向嗱，呢邊呢個景觀朝向咧，我哋屬於係南向嘅。咁喺我哋嘅左手面嗰邊啦，步行過去5分鐘咧，就已經係我哋一個金光華廣場嚟㗎啦。咁右手邊呢邊去嘅話咧，行10分鐘咧就去到我哋嘅萬象城。咁所以地段咧呢度係屬於羅湖嘅核心啦，同埋我哋嘅正前方步行咧就已經係羅湖口岸啦。咁咪行過去要10零分鐘啊，咁你坐車過去都係講緊幾分鐘嘅啫。咁呢一套嘅39個平方咧，講緊佢個總價咧係140萬。嗱，首期咧係84萬，月供咧係2400蚊左右嘅啫。咁另外呢一種嘅戶型咧，而家喺市場上嘅租金咧係講緊可以租到4500蚊一個月嘅。咁啊，絕對係可以咧月租抵到月供嘅。OK， 跟住仲有一個大啲嘅戶型咧，同大家去睇埋。嗱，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咧，呢個單位就大啲㗎啦。呢個係一個83平方嘅一個戶型啦。咁啊，原則咧佢係做咗2房嘅設計㗎。咁我哋而家眼見到嘅咧，亦都係咧發展商咧佢進行翻新之後嘅一個咧交樓嘅一個標準嚟嘅。咁首先喺入門口呢一個位置啦，咁佢已經係幫你準備咗咧一組嘅鞋櫃喺呢度啦。跟住喺我嘅左手邊啦，咁啊成個開放式嘅廚房、上下嘅櫥櫃咧就準備好晒㗎啦。咁大家眼見到咧，亦都係交樓嘅標準啦。嗱，跟住我哋慢慢步入去咧，就可以睇到呢個咧餐廳同埋客廳咧，咁佢係一體嘅。咁成個開間咧，佢去到3.4米嘅呢個位置嚇，咁都係相當之寬闊嘅。嗱，跟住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咧，我哋一個叫做洗衣嘅區域啦，或者係晾衣嘅區域啦。咁望出去嘅景觀咧，我哋即刻咧喺我哋左手邊呢個方向咧，已經見到我哋嘅地王大廈啦。咁講緊我哋喺呢一個樓盤落街步行10分鐘咧，就已經去到我哋一個咧就係萬象城嘅一個商場咯。咁另外亦都可以步行10分鐘咧，去到我哋嘅東門老街。咁所以呢個地段就真係相當方便嘅，亦都相當繁華。咁亦都係成個羅湖嘅核心區。OK， 咁啊兩個房間都係好巨大。呢個咧就係3米乘3.2米嘅一個開間嘅一個房間啦。咁亦都放咗張咧就係1.8米嘅一個雙人床。咁衣櫃亦都幫你準備好咗㗎啦。
OK， 咁啊呢邊係洗手間嘅空間啦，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啦，熱水爐啊，全部都準備好晒㗎啦。嗱，跟住去到呢間會稍為會再大少少嘅。咁呢間去到咧成個開間咧3.2乘3.6米。咁啊，衣櫃啊、床啊，咁大家見到啦，呢啲亦都係發展商交樓標準啦。咁另外咧，我哋嘅全屋嘅冷氣機咧，亦都係發展商嘅交樓標準嚟嘅。咁呢一個單位咧，講緊佢嘅總價咧就係220萬啦。咁啊，首期咧就係132萬啦，30年嘅月供咧每個月只需要3700蚊左右嘅啫。咁同埋呢一度嘅單位咧，呢一套咧83個平方啦，而家市場上嘅租金咧係講緊7300蚊一個月嘅。咁所以咧，佢係完全係可以咧就係月租抵到月供嘅。嗱，跟住咧再落去同大家咧做翻少少嘅總結啦。嗱，咁我哋睇完嗰個示範單位啦，咁而家由我哋嘅樓盤咧，我就行咗過嚟呢個位置啦。咁啊，我後方咧就已經係金光華廣場嚟㗎啦。咁我哋係樓盤嗰度行過嚟咧，都係講緊5分鐘嘅時間。咁呢一個位置咧，我諗香港朋友仔應該好熟悉啦，因為我哋一出咗我哋嘅盧根口，講緊搭一個地鐵站咧嚟到國貿站，行出嚟咧就已經係呢一個商場嚟㗎啦。咁就呢個樓盤，我再同大家高呼多次個價錢先啦。咁我哋頭先睇咗兩個戶型啦，一個係39個平方，咁佢嘅價錢咧講緊140萬啦。講緊早兩個月咧都仲做緊168萬嘅，咁啊啱啱減咗價。係啦，減咗20幾萬，咁啊價錢咧而家係相當之抵嘅。咁另外一個積咧就大少少啊，83個平方啦。咁講緊個總價咧係220萬，而且係一個大兩房嚟嘅。咁啊戶型唔同啦，咁啊睇下大家自己點樣去選擇啦。咁我亦都講講我自己對呢個樓盤嘅睇法啦。咁我覺得最大嘅優勢咧就係交通同埋配套呢兩樣嘢咧就係呢個樓盤咧最大一個優勢啦。咁先講交通先啦，咁啊交通我哋呢度附近有4條地鐵線嘅，1、2、3、9號線全部都喺晒度。咁最近嗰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國貿站啦，樓盤行過嚟5分鐘嘅時間啦，咁就到噶啦。咁啊搭一個站可以翻到我哋嘅羅湖口岸啦，你亦都可以 call 車翻羅湖口岸都係幾分鐘，甚至乎你可以行路翻口岸啦。咁呢個會耐少少，你要行10幾分鐘。咁附近嘅商圈亦都相當成熟啦。除咗我哋後方呢個啦，港人熱門行嘅呢個金光華之外啦，咁喺我右手邊呢個方向咧，亦都係我哋東門步行街嘅方向。咁仲有5至10分鐘內嘅一個咧距離咧，我哋仲有一個咧，我哋嘅萬象城嘅商圈亦都喺晒度。咁所以呢個地段商業交通係相對嚟講係相當之核心嘅一個位置嚟嘅。OK， 第三樣嘢就係我覺得係嗰個性價比相當之高，因為而家羅湖區講緊新樓嘅住宅均價啦 ，around 都要去到5萬幾至6萬蚊左右係呢個價錢啦。咁而家呢一種類型嘅一個住宅產品咧，佢屬於一個翻新嘅項目，但係佢都係70年產權嘅純住宅，最低嘅單價咧講緊做到26000幾，咁所以個性價比係相當之高嘅。係啦，咁如果有中意呢類型咧關口附近嘅住宅嘅朋友嘅話咧，咁可以直接 call 我啦，帶大家過嚟咧現場呢邊咧去參觀同埋做一個對比嘅。咁下集再同大家睇深圳嘅優質筍盤啦，拜拜。